嚟嘅朋友可以叫我做事頭婆。貼地女神10強到4強嘅環節需要你投票嘅參與，咁點解要投票俾我40號事頭婆呢？其餘9位女仔又靚女啦，又 talk 得啦，又 cute 啦，又煮嘢食得，打波得，各有千秋，咁點解要投票俾我40號事頭婆呢？就因為我係受到一個綜藝女神眷顧嘅人嚟㗎，直接啲講就係 Life always gives me lemon。咁所以呢，你諗下4日3夜嘅直播屋喎，4日3夜嘅直播屋喎，冇啲蝦碌嘢睇又點成事呢？咁所以我都幾肯定，如果你哋投票俾我，而我又入到4強嘅話，你哋嚟緊嘅直播係絕對唔會少嘢睇嘅。咁所以就懇請大家慷慨解囊投票俾我40號事頭婆啦。拉票完畢，Thank you。